咁而家天氣就開始涼涼地啊咁樣啦，咁啊夜晚食飯咧都有時想飲湯啊，咁今日諗住整個菜湯啦，咁啊枸杞豬潤湯，咁就買咗街市買咗差唔多一斤唔夠啦嘅枸杞啦，另外買咗10蚊豬潤，咁啊首先就搞咗啲枸杞菜先啦。搞啲枸杞菜要小心啊，因為枸杞菜咧有刺嘅，啲刺都幾尖嘅，睇下啦，啲刺都幾厲害嘅。望一望佢啊，啲刺相當之尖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小心咁將啲葉搣晒佢，咁啊就淨係要啲葉嘅啫，咁中間嗰啲木嗰啲框就冇用噶啦。好啦，咁經過一輪功夫之後咧，就搣晒啲葉出嚟啦。咁有時都好易搣嘅，就一掠就得，但係有時咧又唔係好得。咁呢條就今次呢批唔係好得，所以要慢慢搣。如果唔係吉到隻手啊花晒噶啦。咁跟住啲葉咧就需要揾水浸下佢，因為都幾多沙嘅，咁洗佢幾轉啦。切嚿豬潤咧，咁啊盡量睇下跟翻個紋啦，睇佢就盡量切大片啲啦。咁啊盡量跟翻佢嘅形狀，就切大片少少啦。咁啊切到呢啲咁樣咧，就輕輕咁樣，唔好切斷佢，切個雙飛啦。好啦，最後呢嚿就切個雙飛啦。OK， 好啊，搞掂，切完嚿豬潤切完之後咧，就揾啲水就沖一沖走啲血水佢啦。呢啲血水咧比較腥啲嘅。咁之後咧，揾啲 kitchen paper 咧，就擎翻乾水佢。咁啊，擎一擎乾水佢，稍後再用。咁就啲豬潤要醃一醃佢先至愛嚟煮湯啊！咁啊，首先就切咗啲薑絲，抌啲薑絲落去啦，少少鹽啦，唔使太多嘅，少少胡椒，咁就好少糖，調一調啲味，好少得噶啦。就跟住咧就落少少生抽。就少少紹酒，落少少鷹粟粉，跟住咧就撈勻佢。咁啊可以醃佢一陣間咯，唔使醃佢冇所謂嘅，半個鐘1個鐘咁先至煮湯，咁就 OK 嘅。咁啊煲滾咗煲水之後，就首先就落咗啲菜落去先，飛到周圍係。咁咧啲豬潤咧唔好淥太耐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水滾咗之後咧，我就一落豬潤就落埋啲雞蛋咧就 O K 㗎。咁而家等佢滾，佢滾之前我落定少少鹽先啦。咁一滾我就可以試味。好啦，咁啊水滾啦，試一試味，夠唔夠鹹？如果夠咧就應該 O K 㗎。咁啊湯唔使煮好耐㗎，因為啲豬潤咧好快就腍㗎啦，啲菜滾，即係豬好快熟啊，咁唔好太熟，太熟唔好食啦。咁所以水滾，落豬潤，落雞蛋 OK 啦。再多少少鹽，
多夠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就落咗啲豬膶落去，發咗2隻雞蛋，咁跟住就整蛋花。一滾熄火，如果唔係啲豬膶咧就會太過老㗎啦。好，滾啦，熄火，咁就可以食得豬膶蛋花枸杞湯。咁啊係咯，少少湯，甜甜地，咁啊有啲菜，有啲肉，咁有啲蛋花，都幾正㗎。